痛。今日一朝早起身，哇有落雨咁樣，但係天氣報告話落雨，終於天氣報告唔再逼大家啦。咁就係出門嘅大姐。我琴日收工咧，買咗個咖啡俾自己，未飲過咯。佢係呢個759嘅自家品牌，有冇人飲過？可以分享下，覺得喺即溶咖啡方面佢嘅表現係如何？上次咧我就唔係喎，之前咧我係買開 UCC 嘅，都係喺759買啦。咁咧我今日收工嘅時候發現，咦冇呢個喎咁樣，咁得2隻呢啲咁嘅咖啡粉啦。咁喺揀無可揀，得2選1嘅時候，我好想選759，所以我放金買呢個咁樣。我唯一希望嘅係可以順利咁飲晒成晏啦，因為咧上次 UCC 嗰個咧我都唔係日日飲㗎，即係嗰日咧好醒嘅時候，個人好唔醒嘅狀態之下咧，我就會整少少俾自己咯咁樣。跟住我唔滿意嘅係咩咧？嗱，我唔支持嗰啲咩過度 packing 嘅，咁但係個問題係咩啊？我擰塞咗個又放喺陰涼處，最尾個底，即係我知道你唔可以 expect 佢可以 last 到去個即係 expire day 嘅，咁但係咧佢底下嗰個咧潮到黐埋咗一嚿咯，跟住我覺得自己有啲蝕咯，即係我已經係即係香港潮濕咁正路嘅，但係問題係咩啊？我扭實嗰個放向陰涼處，佢同我黐埋一餅咁，係咩玩法？同埋咧，我係即係我唔會攞啲濕嘅嘢去滗佢㗎，但係本身就用一隻巾仔放住喺裡面，佢係一個乾爽嘅狀態去滗，佢都變成咁。有冇人可以分享下？除咗掉個乾燥劑落去，等佢唔好發，即係唔好潮之外，仲有啲咩方法？即係我冇掉個包入去，本身佢都冇內附乾燥劑。如果乾燥劑係幫到手嘅，佢本身內附俾我啦，係嘛？佢而家冇喎，咁樣我唔好理解咯。唉，近排真係悶到一個點咧，係除咗返工放工買嘢食俾自己之外咧，係冇其他嘢可以做得到。我啲皮膚咧開始轉差咁樣，即係咧計上次睇完醫生之後，你都係休假去睇醫生啦咁樣。睇完醫生之後，醫生俾我嘅醫囑我都已經盡跟咁樣，咁但係當你工作有新嘅崗位嘅時候咧，唔係好跟得足咯咁樣。咁你一旦同醫生講，我上次交派俾啲嘢你跟唔足，咁你唔好話我喎咁樣。咁點啊？即係我嚟睇你又係攞嘢食藥咁樣，或者搽膏咁樣，嚟嚟去重複呢個 routine 啦。我覺得好辛苦咯咁樣。咁但係你為咗你皮膚個健康同埋咩啊？真係唔好多皮甩到嚇死人嘅地步咧，就係為己為人，你只可以繼續咁樣。好沮喪啊！咁快。佢齋啡係咁嘅狀態，我姑且加啲果汁冰俾佢，等佢有少少甜，即係苦中一點甜都搞唔掂喎。我咧無聊到咧係，即係咧。我咧抄翻啲舊嘅閒書嚟睇啦，咁樣即係一啲以前買落啊，可能嗰陣時又覺得唔係好想成本 pass 晒佢嘅書咧，近排咧喺個書架度咧掹翻落嚟，不如睇埋佢啦咁樣，即係作為一個悶到爆嘅人仔，呢啲悶到爆嘅活動仍然都係繼續好適合我咁樣。係啊，
閒來無事都係行下圖書館啊、博物館啊。作為一個蠢嘅人仔，我覺得人係應該增長下知識咁樣，啲知識寶庫嘅地方係應該去下咁樣。但係咧，自從新聞又有報導下咧，嗰度耐唔久出現啲 crazy people 之後，即係我諗緊香港發生緊啲咩事咁樣。我都係個感覺就係搞唔掂嘅，係啦，即係你見到 crazy people 咪避咯，係咪？佢無啦啦，即係以前翻工翻到夜晚要有好遠搭翻屋企嘅一個狀況，不過我搭地鐵嘅啫嘛，唔係港鐵嚟嘅應該係。嗰個人咧聽完個電話，即係佢 surrounded by 佢啲 friends 噶咯，跟住佢嚟手就發脾氣咯。我唔知個電話係有啲咩通知咗佢，佢係直地就爆，嚇到我由一個車廂躝咗去第二個車廂咯，因為我唔識佢㗎嘛。即係跟住耐唔久就有啲街頭 MMA 啊，車廂裏面進行飲食啊咁樣，即係你飲水或者飲啲無香味，即係唔係一個好大陣味嘅嘢，係一個可接受嘅程度噶嘛。即係以前你上堂都係咁噶，就算老師話或者 lecturer 話啊，我哋即係如果有同學係未食嘢嘅話，都可以食嘢嘅，但係唔好咁誇張，你唔好攞個杯麵啊，或者啲好大陣味，即係你一攞出嚟，成個 area 都聞到氣味嘅嘢，咁佢都唔話你咯。咁但係我覺得而家啲人係冇 sense 到一個咩地步啊？無啦啦喺個地鐵度 MMA 啊佢，跟住無啦啦喺個地鐵度，喂！即係我嗰次咧係我即係坐喺度咧，因為好攰啦咁樣，隔離坐咗個妹妹，佢真係妹妹咯咁樣。咁佢有個應該我估係佢爸爸喎，企喺佢前，因為佢爸爸企，咁佢就俾個位佢個女，應該係佢個女坐咁樣。咁我隔離咧食漢堡包喎，即係其實我喺車上見人食嘢都唔係第一次㗎啦咁樣。咁但係我覺得漢堡包我咁樣即係望一望，到直情成個人望晒過去嘅時候，我諗緊點解要向不能進食嘅地方進食漢堡包咁樣？但係咧，佢爸爸係望住佢進食漢堡包啦，完全零阻止咁樣。成件事係咪好古怪？我只係好正常咁樣。即係我覺得自己好正常，難道係我係唔正常？我都唔知，我一開始分唔到。我即係可能指一指個牌，車廂內不准飲食喎咁樣。跟住我都唔記得咗佢係有冇停止佢嘅進食，因為我已經夠即係到站要落車咁樣，咁你已經控制唔到佢咁樣。即係你冇位。即係我又唔會黐線到係話咩？有人進食，所以你走去撳個掣，整停晒成架車咁樣。咁佢又不至於你要咁樣做噶嘛？係咪先？即係通常嗰個掣係咩？有人暈低啊！即係有啲好即係關乎到即係嗰個人嘅安危嘅時候，你先至通知個車長，喂，你停一停架車好少少咁樣。即係人生遇到古怪嘅事情，我好多時候都覺得自己真係 handle 唔到。但係我見到隔離係個妹妹咁，我咪善意地提醒佢車廂內不准飲食。喂，點解咁 hesitate？ 有一次我係搭巴士嘅咋，即係巴士車廂內不准飲食，係 common sense 嚟㗎嘛？即係定係改咗我唔知啊！我近排冇乜搭巴士，少做啦咁樣。有個女人咧喺我隔離面前食蘇打餅咯，即係我坐住喺度嘅時候咧，佢坐我嘅，即係佢食嗰陣時，可能我諗住不如由佢啦咁樣。嗰啲碎屑咧係咁跌啦咁樣，咁你已經係諗死佢係咩啊？唔會進行清潔咁樣。咁我都諗，我又唔使清潔車廂嘅，咁都算事不關己，不如算數啦，唔出聲啦咁。點解佢望住我開始噴喎？即係啦，我接受唔到你噴啲食物嘅殘渣喺我身上面，咁我咪開聲講咯。我話阿小姐啊，車廂
係不准飲食㗎喎，咁樣即係你已經噴到落我個身度㗎啦嘛，係咪啊？咁我把聲咪自然係提高，同埋即係我已經避無可避，我係坐窗邊位咁樣，跟住佢仲要同我講咩啊？即係含住塊餅喎，咩啊？又係嗰啲咧大聲夾惡嗰啲咧咩啊？咁樣你攬翻條安全帶，我就話你叻啦！嗰一刻我呆咗，即係點咧？安全帶呢樣嘢，我覺得自己條命唔係好矜貴，咁咪由佢啦，咪相信即係如果司機叫我攬翻條安全帶先肯繼續揸車，如果咁我死死地氣攬翻咯。喂，司機都冇屌我，係咪先？但係司機同樣都冇屌佢食嘢啊！我唔知嗰日個司機係好專注路況咁樣。其實我答唔到，但係個問題係咩啊？佢話叫我攬翻條安全帶先至好屌鳩佢食嘢喎。我心諗你戇鳩㗎，你噴緊啲嘢落我個身度，咁梗係馬上屌你啦，係咪啊？咪點啊？同埋咩？你攔住咗個出路，我俾你困住咗嘅一個狀態啊！咁樣呢個世界上咧黐線嘅人咧，你唔好辦法同佢同頻㗎，喺嗰一刻點啊？咁樣跟住咧。冚車廂都聽到你把聲，同佢聽到佢爭拗，即係同一個人爭拗咁樣啦。咁但係朝頭早即係清晨嘅車廂，有幾多個人係完全係一個即係三魂七魄存在嘅一個狀態？可能都係中緊啊咁樣，或者聽緊歌啊咁樣，即係做緊自己嘢嘅狀態啊咁樣。我屌你噴啲嘢落我度，叫我唔撚好出聲，你戇鳩㗎咁樣。我心裏最直接嗰句係爆撚晒粗咯咁樣。好嬲咯咁樣，跟住後尾佢落車咧，我先至終於捱到佢落車啦。跟住咧，我嗰日咧都唔，仲要係衰到咩啊？口罩都唔記得戴咯。如果我有口罩咁，我係馬上戴翻個口罩先至屌佢啊！我唔想即係點講啊？即係唔想同佢變成乜？你有壓力，我有壓力，未解決咁樣，咁點啊？咁樣。搞唔掂喎，咁樣即係咧喺呢啲公共環境咧，我覺得公德心係好重要。但係我而家咧開始懷疑香港嘅教育係咪開始冇培養大家嘅公德心？我哋公德心咧係由幼稚園已經開始教㗎啦。咁但係你咁大個人，你唔好話俾我聽你嘅教育程度低於幼稚園咯。咁樣我除咗質疑你嘅教育程度之外，我係嚴重質疑你嘅智商㗎。咁樣好多人都搞唔掂，你心機加油！